秋兴八首。咩叫秋兴呢？个兴字即系兴起，咁啊，因为嗰个词性有别啊，所以就呢个咧啊平仄易读啊常有啦。因为秋天而兴起一种感觉，古人就都系伤春悲秋啦，所以叫做秋兴。最先就宋玉的九辯啦，楚辭入邊嚇，秋之為氣也，消失係草木搖落而變衰。後來好多都係繼承呢個意境。咁啊，後來最出名嘅咧就係晉朝之時潘岳嘅《秋興賦》，直情用秋興嚟做個賦嘅名啊，即係因為春生夏長秋收冬藏啊，春夏秋冬四季分明，就四季咧有佢嘅不同嘅。季候的特色對人心有不同的感召。到了杜甫這個秋興呢，用八首的七言律詩就聯為一組，每一首又可以獨立的一首七律，但是加埋曬呢有個共同的意象，就是他晚年呢大費心力刻意創格的傑作。在唐代中大歷元年，即是公元766，當時他55歲，我哋現代人55歲仲好精壯，但係古人特別係杜甫嗰個心境，而且佢一生佢都唔夠60啦，55歲即係晚年㗎啦。佢因為佢個好好嘅世侄，又世侄輩，但係又係佢嘅守護者啦嚇，對佢好文武全才，又好重視佢，好幫佢嘅，但係不幸咧就突然去世，今日失咗朋醫，於是佢就離開呢、這個居住咗若干年嘅成都咧，就沿江東下，就寄居喺呢個葵州，即係呢、這個三峽個開頭嗰度啦，因為嗰邊掃過去啦嚇。時逢秋日啊，見到呢個景物蕭條凄冷，所以佢就一方面就懷念長安啊帝都嗰種富麗高華，有方面咧就憂呢個國家咧係內外困迫。又咧傷心啊！嚇，幾十年來一生即係大半生交遊零落，去世嘅去世，冇聯絡嘅冇聯絡。我哋而家現代社會，就60-70歲移民，咁睇翻你個地址簿嚇，好多以前喺故居地幾十年熟嘅朋友，漸漸又少聯絡啦。再睇翻地址簿入邊，有好多都不在啦。咁我諗都有呢個感慨。我哋將佢加多10-20年，就而家人嘅心境。有一方面就悲哀自己嘅，雖然少有大志，係咪啊？又讀儒家之書，想呢個治國平天下，上至君下集民，但係垂老覺得一事無成，咁所以就感慨成呢八首七律。我哋好簡括咁講下八首嘅，讀佢一次就講下個大意啦。第一首：玉露凋霜，楓樹林。巫山巫峽氣消心，江間波浪兼天湧，塞上風雲接地陰。松谷兩開他日裏，孤舟一係故園心。寒衣處處吹刀尺，白帝城高急霧針。呢個第一首咧就寫眼前嘅秋色，興起咗身世飄零之感，所以第一首係全首嘅一個提歌《秋興》。第二首《葵府孤城落日斜》，梅兒北斗望京華，聽完實下三聲淚。逢是去除八月茶，畫生香爐為服枕，山樓粉蝶隱蔽家。請看石上騰羅月，二影周前露滴花。第二首咧就由佢葵州嗰個黃昏嘅景色，就思念長安，思念京華。這個古今中外都有這個同感，時間最無情，你把握住它好，把握不到好，知道好，不知道好，時間就一路是這樣過去，不會停留，
啊，唔會為任何人停留。而自己咧，時間係過去咧，眨下一年，眨下眼十年，嚇、啊，好快嘅啫。我哋個個到到咁嘅年齡都有同感。一過去嘅嘢就好快，亦好快。望未來就好似有一排，係噶啦。我哋有時都咁講啦，十七歲都好似琴日嘅事，咁而家就七十歲，咁又七十啦。你以前自己幾歲大，十歲八歲之時見啲二三十歲人覺得佢好大噶啦，不過而家可能自己嘅仔都廿幾歲啦，係咪？所以咧有呢種感覺。第三首，千家山國正朝輝，日日江流坐趣味，迅速如人。還翻翻清秋燕子顧飛飛，康行抗疏功名薄，流向全京心是慰。同學少年多不戰，五嶺居馬自輕肥。呢、這個第三首咧，有葵州嘅焦景。正話第二首就無景嘅焦景，追憶青春事業受挫，落後於同輩。啊，古人一樣咁講，我哋現代個個都識講啦。人比人氣死人，但係人自然就有比。你即係我哋諗下啲同學會啊、校友會啊、舊同學聚會啊，你會發覺有一樣好相同嘅就係、是、啊，高興嘅得事業上得志嘅會時時出現。失意嘅唔多如意嘅咧，好少出現，冇得勉強嘅呢樣嘢嚇。人情之常，古今如一。嗱，呢三首，第一首、第二首、第三首咧，都主要就係寫葵州、葵府嘅葵州。然後第四首啦，聞道長安恥亦奇，百年世事不勝悲，皇后帝宅皆新主。文武衣冠已識時，直不關山金古鎮，精細居馬與書詞，如龍直獲秋江冷，故國平居有所思。第四首咧就一個丞相轉客，由葵州轉到。以後嗰幾首咧講呢個長安，講呢個京都，所以第四首咧就係由個人嘅滯塞，啊，每個人自己最知道自己過往嘅情況啦，啊，半世功名一雞肋啊，平生道路九陽長，何況根本都冇乜功名成就，啊，真係好多人回憶自己幾十年啊。我哋現代人一樣係啦，由香港而雪梨，或者由國內而邊度，而啊台灣，而又海外咁。各個人咧，你回首嗰幾十年，真係啊固然好似冥冥中有個大能的手帶住我哋嘅路，但係一方面又好似啊每一個階段每一個時候，自己都好似想發展啊，就當時嚟講做最好嘅選擇啦。過後睇翻啊。這個、呢所以有個俗語通俗的說話是很好啱嘅，有早知就冇刻意啊！就係有邊個早知啫？先該乜乜咁？杜甫都是一個嚇、啊、有性有情的人啊嘛，詩人特別是感情豐富啊，性情中人，所以咧就個人的滯塞，就因為朝政咧係由盛而衰，政治影響每一個時代每一個人。特別是由於啲入世嘅詩人，好似杜甫咁樣，外患又越嚟越重，所以咧就最憂心。佢真係每一飯都不忘家國啊！呢、這個又係杜甫煩惱痛苦嘅來源，亦係杜甫偉大感人嘅地方。第五首，蓬萊宮闕對南山，城路金坑笑漢奸。西望瑶池江黄雾，东来紫气满函关。云儿似未开弓箭，日耀龙鳞色星眼。一卧沧江惊睡晚，几回青梭点朝班。呢、這个就回想唐明皇、唐玄宗啊。元宗即係明王啦，元宗呢個就廟號啊，有個祖有個宗啊，帝王嘅稱號順便交代啦。歷史上
通常一個皇帝有一方面有時有佢個所謂廟號，即係佢作為一個皇族嘅家長，有個祖字有個宗字嗰啲係啦，啊漢高祖、清高宗有個祖字有個宗字，呢啲叫做廟號。有個皇字有個帝字嗰啲叫做谥號，即係佢作為政府嘅首長，作為國家嘅領袖。啊，歷史上有啲君王就多數稱佢嘅廟號，有啲君王就多數稱佢嘅呢個咧係谥號。唐明皇啊，就啱啱兩樣都多人稱唐明皇，即係唐玄宗作為呢個咧係嗰個廟號，就叫做玄宗玄啊，啊佢好道教啊嘛。但係作為呢個咧皇帝，佢叫做唐明皇，所以有時啊唐明皇遊月宮咁就係佢咯。啊好啦，講翻呢度，啱啱杜甫就當政嗰時啦，杜甫、李白、王維都喺嗰個時代啊，盛唐三大詩人。又是唐代咧，呢個咧由盛而衰一個最出名嘅啊，最影響最大嘅君主，亦係咧同啊楊貴妃嘅事情經過呢個《長恨歌》嘅渲染咧，就可歌可泣啊！好啦，呢個回想玄宗政局盛之時嗰個朝堂宮殿之盛，第六首《瞿塘峽口曲江頭》，萬里烽煙接素秋。花萼夹成通玉器，芙蓉笑院入边愁。珠帘绣柱为黄屋，锦缆牙墙栖白鸥。回首可怜歌舞地，秦中自古帝王州。第六首缅怀长安繁荣的情況，帝都啊嘛嚇。第七首，昆明池水漢時宮，武帝旌旗在眼中，積累機師虛夜月，石瓊輪甲動秋風。波飄古米，波飄古米沉雲黑，露冷蓮房醉粉紅。关塞极天为了道，江湖满地一如翁。一方面就借汉嚟比喻唐啊，呢个唐人常有啦。唐代真系好多人咧就缅怀上一个伟大朝代就汉代，汉代同唐代好多嘢好相似，特别系唐明皇同呢个汉武帝嗰个处境啊、工业啊，有好多相似嘅地方。所以咧就時時用佢做比喻，即係特居二嘅《長恨歌》啫嘛。一開頭漢王重色思傾國，呢、這個漢王咪就係唐玄宗咯嚇。好啦，佢就借漢嚟喻唐，但係就悲傷咧，盛世難復啦。特別係杜甫係咪啊？少年時候就開元盛世，中年以後就天寶衰世，安史之亂咧幾乎啊國亡家破，咁所以好感慨。長安自己嚟咗呢個咧四川又係此生都唔知道有冇機會翻去長安，當然事實上證明嘅係冇啦。同埋咧，而家居於遠遠嘅西蜀，就感慨。最後一首啦，君如蜀自愛兒，只覺風陰入美皮，香到啄如鸚鵡粒，碧梧妻老鳳凰姿。佳人拾取春相問，仙女同舟晚更移。彩不識曾干氣象，白頭吟望苦低垂。就總結嗰個回憶，以個人遭遇嘅榮枯作為收結，抒發嗰個咧咁嘅感慨嚇。呢八首詩咧。八個字可以包括曬，身在江湖，心存危缺。個人處境喺哦，好遠好遠嘅。對長安嚟講，四川當然係一個鄉僻嘅地方咧。在當時啊，亦都以前嘅交通啊，好難翻去。但係個心仍然掛記掛住中央政府。關係於全國嘅政治，危缺危缺就即係個宮殿嗰個宮城咁解啦。結合佢一生嘅行事同埋其他嘅作品咧，你知道歷史上稱佢為啊詩史詩聖係有佢嘅原因。佢分分鐘時時都不忘記國家民族社會憂患啊，
將個人的租制融入時代環境、大命運的背景之中，很懇切。你可以說他很痴情，可貴處、感動人處就在人得貴乎的感情。詩人尤其是如果沒有一種真的濃厚的感情，他這種感情就將自己的身世結合了群眾 的命運、社會的榮枯，由心胸流出，就好像我哋讀呢個咧屈原嘅離騷咁，你會覺，但係唔會怪佢，有時會重複重複，有時會好似講嚟講去都嚇、你如果身歷其境，如果設身處地，都恐怕難免火唔燒到肉唔知道痛，火真係燒到肉，真係燒過，猶有餘報，你就成日都會聲，時時都會講起。最緊要佢係真摯，不過有啲咧詞啊，因為佢七律啊，又用啲典故啊，用啲比喻啊，實在比較深曲、艱深、遠曲。有啲語句嘅結構咧，你可能佢係想求新僻，所以咧實在唔尋常啊。一位著名嘅女學者啊，呢、這個咧唐詩宋詞專家葉教授、葉嘉瑩教授，為啲祖師啊，呢就寫咗成部書，搜集咗嘿幾十種版本。寫了二十幾萬字的《秋慶八首雜說》，不過他的立場就反對有些人呢，有些人對杜甫對這八首詩不麻麻地評論而已、他說他有些詩句直情直墮魔道，都 不正常、不平常的，簡直不通的。有些人很不喜歡這類題材，譬如呢當然學術思想或者白話文運動等等，他很有功勞整體嚟講，佢好多地方值得我哋肯定啊，同埋咧，特別係對中國嘅民主啊對個人嘅尊嚴啊等等，都係有好好嘅貢獻啊。胡適之先生，但係胡適就好唔中意呢個杜甫呢八首詩，咁所以有時咧文藝欣賞嘅嘢咧，最緊要佢真係愛心講誠實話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有時見仁見智啦，譬如秋慶八首佢。唔欣賞嘅啊！佢喺呢個白話文學史入邊咧，話呢個《秋慶八首》咧，其實都係一啲難懂嘅詩迷啊，即係好似同你猜謎咁啊，用啲咁嘅典故包裝住，都唔知佢講乜，完全冇文學價值。不呢個又魯莽啲嘅，有時我哋都知道咧，即使名家都唔一定要據佢説話你信曬佢嘅。魯迅一句著名嘅説話：漢字不亡，中國無望。而家仲有冇人敢提啊？會唔會提啊？以前有人標榜得佢好緊要啦，係未啊？所以。偉大的作者、偉大的學者，他都是一個人嚟嘅啫。人講嘢咧，有時都會情緒化，亦會有他的時代背景，或者他有感而發，係咪啊？即係等於有個人話：，嘿，天下男人冇個好人嘅咁。呢位女士啱啱失戀，咁唔通真係天下冇個男人好人？佢爸爸都係好人啦。到後來佢白馬王子出現啦，佢就唔會再講呢句噶啦嘛。用個比喻即係咁啫，咁啊，阿葉嘉瑩咧就認為咧，呢個八首咧有突破傳統嘅句法，又有超越現實嘅意象嚟概括呢秋慶八首嘅特殊成就。嗱，所以讚嘅彈嘅都係名家嚟噶啦，都係佢哋嘅意見唔同啦。啊，文學評論上咁嘅情況多啦。啊，因為藝術嘅嘢就係見仁見智，等於呢個各花入各眼，係咪？例如二百多年前啊，乾隆時候啊，編成呢個家喻戶眾嘅《唐詩三百首》。選杜詩選得最多的欣賞杜甫啦嘛，但是秋慶咧一首都冇收，那個《行堂退士宣珠》啊，究竟他對秋慶點睇咧？佢啊，我哋暫時冇揾到咩資料，但你看他《唐詩三百首》冇收嗰幾首，一首都不收，或者他會同意都不定就點咧？呢八首你一係愛曬，一係就一首都不收，不可以分割，他八首就一組詩整體嚟嘅。啊，咁亦有佢個道理，一係就收曬，一係就唔收。啊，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就冇。咁但係其他嘅唐詩選本咧，啊，通常有時都收好多，或者都全收嘅。你係睇嗰個選者啦，啊。我哋或者揀一兩首，稍微詳細啲講講佢啦。